大家好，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康寧道網球場。去開觀塘打波嘅朋友仔都知㗎啦，康寧道網球場咧出名都係一個伏伏地嘅場嚟嘅。咁好多朋友仔其實都唔係好願意去嗰度打波，不過其實佢前排咧就翻新咗喎。咁到底翻新咗嘅康寧道網球場仲係咪咁伏咧？咁或者我哋就一齊去睇一睇啦。首先講翻康寧道網球場嘅基本資訊先啦。佢嘅地址喺康寧道同埋康徑交界位置啦。其實以個位置嚟講咧，就唔算係太方便嘅。咁佢離地鐵站，無論係觀塘站或者牛頭角站啦，都有段距離，咁都要坐小巴或者巴士先至去到嘅。咁小巴同巴士有咩路線可以去到咧？大家可以睇翻畫面顯示啦。咁另外根據 Google Map 啦，觀塘站行過去其實行25分鐘就可以去到。咁但係我自己就冇試過啦，咁所以大家就僅供參考啦。咁球場方面啦，佢有4個標準場啦。咁除此之外，仲有個足球場嘅。咁正常嘅更衣室啊、淋浴室啊都有嘅。咁值得一提嘅咧，4個網球場其實係一個天台場嚟嘅，咁就要行樓梯或者搭 lift 先可以上去。咁今次咧，我係揸車過去嘅。咁佢個網球場就喺個停車場隔離嘅啫。咁所以對於自駕人士嚟講，其實都算友好嘅。咁事不宜遲，咁我哋就即刻帶大家去現場睇一睇先。大家好。啱啱泊完架車，咁而家就出發去網球場先。咁今日帶大家去嘅網球場係邊度咧？就係喺觀塘嘅康寧道網球場。咁個位置喺邊咧？啱啱泊完架車，我都要揾下。咁康寧道網球場咧，出名就係一個好伏嘅場嚟嘅。咁佢伏喺邊度咧？嗱，首先佢嘅位置雖然話佢係喺觀塘區嘅網球場啦，咁但係其實佢就絕對唔近地鐵站，亦都唔係交通方便嘅。咁你搭到觀塘站之後啦，都要轉乘小巴或者巴士先上到嚟。咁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個重點其實係在於佢個場地同埋佢嗰個場地嘅顏色。咁佢場地顏色咧出咗名就醜樣啊，同個波嘅顏色係一模一樣，成日融為一體就睇唔清楚係邊嘅。咁同埋佢個場地咧用嗰隻材質咧就唔係普通嗰啲硬地嘅材質，好似係鋪咗層軟膠咁樣嘅嘢上去，咁就令到個波嘅回彈咧就十分之奇怪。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年咧就冇去到呢一個康寧道網球場打波噶啦。咁今日機會難得，咁就再次久違地嚟到呢個康寧道網球場，咁就睇下佢到底有冇改善，定係好似以前咁伏。咦，咁如果係揸車嚟，其實都幾方便喎。個車場就係喺個網球場嘅隔離嘅。咁大家見到啦，隔離有個足球場。嗱，足球場塊地啊，正正常常幾好啊，唔係好明顯啦。網球場就唔得嘅。左手邊有個淋浴間更衣室，亦都有 lift 搭嘅。咁今日就唔打 lift 啦，就試下行呢條樓梯先。咁就到咗球場啦。咦，大家睇到而家個網球場有2個場，好似係做緊啲翻新。咁跟住又有2個場好似翻新完，睇隻色又好似比以前好咗好多喎！一陣要試打下，睇下有冇咩分別先啦。好，咁呢度講翻打完之後嘅感受係點啦？咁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話佢終於變翻一個正常硬地、正常顏色嘅網球場啦。咁已經唔再係一個伏場噶啦。咁留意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話佢而家啦4個網球場裏邊有2個咧已經整好，但係有2個就仲係整緊嘅。咁可能你訂嘅時候淨係會見到有2個場可以 book 啦。咁其次佢有啲咩地方係正咗嘅咧？咁首先就係話佢嘅浴室，咁我懷疑個浴室應該都有翻新過。咁佢而家浴室嘅感覺都係乾淨闊落，同埋都係舒適嘅。咁除此之外個場地唔使講啦，因為啱啱先至整好，咁一定係一個新淨嘅場啦。咁但係有個位咧就會有少少都係缺點嚟嘅，就係話佢場地個燈光啦。咁嗰盞燈始終都係偏低少少嘅，咁所以喺夜晚打咧，其實個燈光嘅效果咧就比較刺眼少少。咁呢個就值得一提啦。咁除此之外就係話喺個場易唔易 book